唔該嚇隔離唔係，我要查我嘅商標隔離好唔該。我查一個商標，我2005年註冊嘅。但係你嘅情況其實係除非你帶 paper 咁俾我哋啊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人手幫你改咗，即係佢幫嗰個 address 啊，跟住但係嗰個 address for service 啊 ，H address 就唔同咯。其實應該咧，如果係帶 paper 入咧，唔會出現到你哋嗰個會啦。我呢個商標係2005年在這裡註冊的，這個名幫我查一下，這個 Easy Meal。我在香港2005年註冊，註冊一次是幾年啊？10年啊？應該是10年啊。那我下一次到期是什麼時候？你幫我查一下。這個呢，你可以用外面的電腦，然後上這個網址，然後把你那個申請編號輸進去，然後就可以找到了。我忘記了編號。忘記了申請編號。名字能夠嗎？我的名字。你的如果你是那個商標的擁有人，對，可以用你的名字去申請。好，就上這個網站。這個網站好，謝謝。